今次咧，阿女病完之後又係咳喎，所以我就整咗個燉洋葱蒜頭蘋果汁俾佢飲。材料啦，有洋葱1個，蘋果1個，蒜頭有幾粒啦？我呢度有3粒。洋葱咧去咗衣之後咧，就將佢切絲。蘋果咧，我哋保留返個皮，然後將佢切開佢，去埋個心，跟住就將佢切片。可以煲啦，咁我哋喺煲入邊咧，先落咗1公升嘅水落去先，跟住就放個內鍋入去，然後咧就放有窿嘅蒸架喺上邊。而家可以擺材料入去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就放洋葱入去，將啲洋葱搣開1絲絲，再放埋啲蘋果片同埋蒜頭入去，跟住我哋冚蓋就可以開中火。當2條線出現嘅時候呢，我哋就轉去細火較去35分鐘。好啦，煲完啦，咁我哋確保個氣閥係跌咗落去嘅。咁而家我哋開蓋啦。咁打開蓋嘅時候呢，個蓋向外打開喎。如果唔係呢，啲蒸氣呢就會吹晒落自己塊面度噶啦。好啦，咁我哋睇下有幾多汁先。索性倒落個量杯度，睇下實際個份量有幾多先。藍色碗嗰幅圖呢，就係我之前用1個洋葱用電飯煲整出嚟嘅份量嚟㗎，而我用呢個煲整呢，就有100ml嘅份量，相差都幾遠㗎。因為唔需要一次過飲晒啊，咁我就用咗2個玻璃樽嚟裝起佢。咁呢一啲樽呢，都係之前呢我哋食甜品嗰陣時留起佢嘅啫。咁而家有2個樽啦，咁每個樽我就可以倒50ml落去嘅。有時呢，我會整定多啲，都係用呢一個方法將啲汁去儲存噶。到飲嘅時候呢，我哋揾熱水助熱佢，咁就飲得噶啦。呢2樽攤凍咗之後，就可以擺落雪櫃噶啦。燉洋葱蒜頭蘋果汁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